大家好啦，歡迎大家嚟到口罩老師嘅戀愛頻道。咁咧，我今日會講嘅係一個中意一個人係有冇錯。其實中意一個人咧係冇錯嘅，但係中意一個人之前，唔該你睇清楚你自己係咪真係適合，你係咪真係一個適合中意佢嘅人。我個朋友有個親身嘅經歷啦，咁佢中意一個嘅女仔咧係我阿妹啦，咁即係我同我阿妹啲關係唔係好熟啦，但係我係知佢份人係點啦。咁佢好中意溝仔啦，好即係溝完條仔咧就會飛咗人哋啦，然後仲有就係會即係 double face 咯，即係雙面人啦，即係佢表面會扮到係好 nice 嗰個人啦，但係內裏係即係好討厭嗰個人啦。咁點解我會話中意一個人唔係問題，唔係罪，但係唔該好歹要有翻啲自知之明咧？咁其實原因真係好簡單，一個女仔佢唔中意你就係唔中意你啦，你唔能夠去死纏爛打啦，同埋其實年齡差距嘅一個問題咯。咁我識嘅一個 friend 啦，咁佢係中五嘅，佢諗住學人跨過嘅中一啦。咁呢樣嘢已經證明咗佢冇咩自知之明啦，佢係唔會發覺年齡差距真係好大個嘅問題啦。係啦，咁今日我想一個總結就係，其實中意一個人唔係咩問題，但係你中意佢之前，希望你可以諗翻自己係真係適合佢，同埋希望自己會有翻啲自知之明，留翻啲尊嚴俾自己。